險無後顧地，我會冷爭氣，人生如低到就貼地，轉角有轉機，轉賬也在瞬間，如像了收飛，留下會是我的知己，就是傷悲，襯托歡喜，就是酸苦澀，亦要細味，就是分開，叫我想起，路上有你很美，苦心着甜美，苦心着甜美。咩事咁嘈啊？小師妹，你係大師兄，大師。喂，柳姐姐，醫師啊，藥藍點啊？從個脈象嚟睇，佢只不過係因一時刺激過度嘅啫，應該冇咩大礙。佢而家仲未醒喎。關夫人患咗呢個失心病咁多年，一直心神失養，遇到過度嘅刺激，點都要安心靜養翻段時間。咁咧，陣間我開翻幾副養心湯過佢，只要又多加調理嘅話，應該冇咩事。麻煩晒。我送你。好，唔該晒。佢幾時得到咁嘅病？講起嚟咧，就一匹布咁長啦。當年我嫁入關家，過門嗰晚，趙星佢就過咗身啦。日南可能刺激過度，唔小心撞親個頭，醒翻之後咧就好似而家咁。醫師話佢身心大受打擊，所以失咗憶。不過頭先我見佢咧，居然可以認得任老闆你，我都覺得好意外。可能佢重遇故人，勾翻起啲往事都未定。我想問下咧，嗰個黃晶同你……哦，你放心啦，我會派人睇實佢噶啦。老闆，你終於肯嚟啦！志科，你翻出去先。係。果然真係越睇越似啊！我知道你唔係叫做黃晶，你係姓馬嘅。任老闆，你都幾識講笑啊！你真係認唔到我？你睇真啲。我點會認你唔到啊？一睇你個樣就知你係氣宇軒昂、天庭飽滿、大富大貴嘅商人。喺以前，我曾經識得個叫做馬鞍山嘅人，喺20年前遭逢殺身之禍。我曾經帶佢個兩個仔，想話講去刑場見佢最後一面。你係二師叔？你果然認得我啦！你細個嗰陣時見過我好少次嘅啫，你根本唔知我叫咩名，淨係識得叫我做二師叔。頭先藍藍叫你做二師兄，佢就叫我做大師兄。咁佢係若男就係你師公汪東海個女，佢口中所講嘅大師兄，我相信就係你阿爹。你而家可以話俾我知，你真正個名啊？我真名叫馬永貞。你果然係永貞。嗰個任飛揚真係你嘅二師叔？我就係記得我細個嗰陣，阿娘就病死咗啦，跟住阿爹就跟咗一個廚師學藝。聽任飛揚講，我師公應該係叫做汪東海。我隱約記得阿爹有兩個師弟同埋一個小師妹。跟住過咗冇耐，
唔知發生咗咩事，忽然之間師傅就將阿爹逐出師門，阿爹終日以酒消愁，後嚟仲糊裡糊塗俾人拉咗去殺頭添。我同細佬就俾個拐子佬拐咗，跟住我仲差啲入宮做咗太監，好彩死木走甩咗。但係我同我細佬就失散咗，唉，佢而家係生係死我都唔知啊！算啦，師傅，好多嘢都係整定嘅。不過話時話咧，點解你阿爹要殺頭嘅？聽人講，阿爹唔忿氣俾師公逐出師門，於是喺一個廚神比賽入邊，佢喺師公嗰煲佛跳牆入面落毒，諗住嫁禍俾師公，後嚟就毒死咗老王爺。結果俾人發現咗，就拉咗去殺頭。哇！你阿爹咧仲弄死個師傅你喎！我衰極都係謀財啫，我冇諗過害命。你唔好將我同個衰人一齊嚟講。師傅，睇嚟你都幾憎你阿爹咁喎。我之所以搞到今時今日咁，都係拜個衰人所賜咋。師傅啊，你唔好咁啦。不過有一個人仲衰㗎。就係當佢貪生怕死，將我同細佬抌咗喺條街度，自己走咗去嘅任飛揚。好彩天有眼俾我撞翻佢，呢一筆債我一定要佢本利歸還。唔怪之得我同阿晶哥咧會一見如故啦。原來阿爸你同佢阿爹係師兄弟嚟。咁照咁講啊，佢都係故人之子嚟喎。講起上嚟，搞到佢兩兄弟咁多年流離失所，我都有一定嘅責任嘅。點都好啦，今次俾你遇翻佢啊，總算係皇天不負有心人啊嘛。計我話直頭係有緣分添啦。嗱，我初嚟到搞陣咧，真係頭碰着黑㗎。如果唔係多得阿晶哥拔刀相助啊，我早就俾嗰班衰人煎皮拆骨啦。阿媽你都未必有機會再見翻我㗎啦。所以咧，阿爸你真係要好好提攜下佢至得啦。你識咗人幾耐啊？咁快就同人哋稱兄道弟啦嚇！佢喺江湖打滾咗咁多年，究竟變成點樣嘅人，連我都仲未睇得通啊！咁佢阿爸係你師兄嚟㗎嘛，斷估佢都唔會係壞人啫。如果一個人要壞嘅話，一日都嫌多啦，何況20年呢？阿爸行橋多過你行路，你咁容易相信人嘅話，蝕底嗰個就係你啊！估唔到任老闆係趙星嘅二師兄啊！又嚇我一跳啊！都仲係嗰個黃晶，竟然連姓都改埋，變咗係趙星大師兄個仔。真係怪事年年有，今年特別多。係啊，係怪啲嘅。不過話時話喎，若男今次咧見到任老闆啊，居然可以記得翻起任老闆就係佢嘅二師兄。唔知若男一陣間醒翻嘅時候，會唔會記得翻晒以前啲嘢咯？等我幫你啊！你係邊位啊？我係你阿爹新收嘅徒弟，我叫馬鞍山。啲柴濕咗好難透得着㗎，你要用啲乾嘅柴先可以起到火㗎，係咪啊？咁係咪叫做乾柴烈火啊？你醒翻冇事啦？哎呀，點啊？個頭仲痛唔痛？仲有冇見暈啊？我有咩事啊？我老虎仔打到幾隻㗎？咁就好啦。誒，你頭先笑咩？笑得咁開心嘅？我笑大師兄啊！你記得翻晒以前啲嘢啦？我記得好多啊！你仲記得翻啲乜嘢啊？阿娘好衰㗎，咁醜怪你叫人點講喎？你仲叫我做阿娘嘅？我唔叫你阿娘，我叫你做阿爹啊！算啦，最緊要醒翻個人冇事啊嘛。有事啊！我要見大師兄。你
做乜要見大師兄啊？我咁難得見翻大師，我想同佢傾下偈，講下心事咯。你講黃晶啊？乾柴烈火啊！咩乾柴烈火啊？大師兄話嗰啲柴咧要好乾，要夠乾，嗰啲火咧先至燒得起㗎。阿娘啊，我係咪可以去見得大師兄啊？梗係唔得啦！嗱，你啱啱至醒翻喎，唔可以周圍行嚟行去㗎。我唔制啊，我要去見大師兄。你睇下，而家天黑㗎咯噃，好夜咯噃。咁如果你走去見大師兄，大師兄唔中意㗎。係啊。嗯。咁好啊，咁我聽朝去見佢咯喎。瞓醒時講啊。阿若男咧對阿晶哥之前咁有好感，家下當埋佢係大師兄，咁咪親上加親咯。你唔好咁一廂情願啦！嗰個大話仔啊，最叻就係呃人㗎，點會同人講真感情啊？其實咧都難怪嘅，佢自細咧就無父無母、無依無靠。無父無母、無依無靠就可以呃神騙鬼、害人害物咯喎！咁啊以前啊，仲有好多嘢我哋仲未知清楚㗎嘛。以前喎，一啲興趣都冇。唔通啊？佢阿爹同若男點解會變成師兄妹？你都唔想知？咦喂，呢件事我知喎。係，當年我跟阿少爺仔去拜師學藝啊嘛，所以佢哋幾個嗰啲事呢，我係最清楚嘅。當年嘅明朝汪東海係少爺嘅師傅，亦即係大少奶嘅阿爹。當年佢一共收咗3個日室弟子，大師兄馬鞍山、二師弟任飛揚同埋3師弟，即係我家少爺。大少奶當年年輕貌美，天真活潑。所以佢哋3師兄弟都不約而同中意咗呢個小師妹嘅。不過緣分呢樣嘢就真係好難講啊！馬鞍山雖然壯年喪妻，而且身邊仲帶住2個仔，但係小師妹呢就偏偏對佢情有獨鍾。可惜好景不常，馬鞍山後來就因為去咗青樓鬼混，東窗事發，汪東海一怒之下將佢逐出師門。唉。正所謂精誠所至，金石為開。過咗冇幾耐，小師妹終於俾少爺嘅真情打動，結果咪就嫁咗俾少爺，就係咁做咗我哋關家嘅大少奶啦。後來嗰個大師兄馬鞍山點啊？點解阿晶哥無啦啦變咗孤兒仔嘅？細估唔到嘅，馬鞍山咧俾佢師傅逐出師門之後呢，佢竟然間懷恨在心，咁咪有一次朝廷舉辦廚神比試大賽，佢竟然間呢喺佢師傅汪東海嗰班咁嘅佛跳牆入邊倒咗啲毒，愛嚟報復啊！咁嘅事都做得出？而最陰公就係嗰個負責試賽嗰個老王爺，佢唔知噶嘛，一試即刻中毒死喎！唉，不過佢好嘢啊，到最後咧，佢自己良心發現啊，佢自己去投案自首啊！所以你話有其父必有其子啊！阿雙春啊，其實咧，阿晶哥自細係家破人亡，咁佢孤兒仔一個人喺咁嘅環境長大，就算鴉片片啊，都無可厚非嘅。要調翻轉啊，我啊，如果唔係發叔收留我，係怕我衰多而錢重添啊！做人啊，學好學壞咧就睇自己嘅。九妹你啊，就算去做賊，我敢寫包單，你都係一個俠盜。係。如果你俾嗰個大話仔啊，就算去做和尚啊，佢都係一個狗肉和尚，咪又係偷呃拐騙。阿雙春啊，你真係啊，你又想同佢講好説話係咪啊？佢嗰份人啊，淨係識得損人利己。我連雙春咧就親身經歷過，親眼睇到晒㗎啦。我冇你咁偉大啊，我接受唔到佢。明晶，呢啲錢你攞去啦。二師叔，你咁係咩意思啊？你唔好誤會，我唔係用錢打發你。喺呢20年嚟，我用盡方法揾你哋2兄弟，好可惜都音訊全無。呢錢你攞去當係炸袋都好啊。換咗係早幾日，我真係嫌呢啲錢太少，我希望你俾多啲我。但係呢幾日我已經諗通咗。自從我見翻二師叔之後咧，就令我諗翻起以前我阿爹同埋我細佬嘅事。我喺度諗，我阿爹點解會俾人殺頭咧？二師叔
你又會點解成為一位咁成功嘅殷實商人呢？其實答案好簡單嘅啫，一個人千祈唔好行差踏錯，唔係一失足就成千古恨。喺呢幾日，我又攝高枕頭諗得好清楚，我唔可以再咁混我去做人㗎啦。嗱，個天既然俾我見翻二師叔，即係話俾我聽，我要發奮圖強，我先至可以成為二師叔你一個咁成功嘅人。咁你打算點啊？我諗住唔再滾搞二師叔啦，我想搬出去住，正正經經揾一份嘢做。我想去學習點樣成為一個有用嘅人。你識得咁諗就好啦。我相信你阿爹泉下有知，都會感到安慰。師傅啊，其實我真係唔係咁明喎。之前你唔係話嗰任飛揚咧，連累到你同你細佬咧流離浪蕩咗咁多年，又失散咗喎，唔係要去本利歸還嘅咩？咁你都唔明？嗰個任飛揚絕對唔係一般嘅婦孺，對付呢一挺人呢，要放長線釣大魚。其實佢根本就唔信我，認定咗我係江湖騙子，所以我唯有以退為進，扮晒重新做人啦。唯有咁樣先可以博取到佢嘅信任啊！不過咩叫做重新做人啊？去喜相逢度打工啦！任飛揚同喜相逢咁有淵源，斷估都唔想睇住佢死嘅。只要我搞得掂呢一間咁嘅爛鬼酒家，自然就合晒任飛揚嘅心意啦。你唔係唔記得咗啊？你同雙春阿姨咧反晒面噶咯喎！呢一招就叫做我不入地獄誰入地獄。我今日嚟真係誠心誠意向你認錯嘅。乜你識認錯嘅咩？你即管鬧啦。之前係我唔啱，我唔着，係我對你唔住。你唔好以為一句對唔住就大晒，你呃到人呃唔到我。你今日自己送上門啦吓，你唔好怪我辣手無情啊！真係我唔啱，不過死有輕於鴻毛，重於泰山。你真係要斬要殺嘅話，我冇嘢好講。但係你斬死咗我都無補於事㗎。嗱，不如咁，我求下雙春姐你俾個機會我，等我去喜相逢嗰度幫你渡過呢一個難關，咁啊大家都唔使死啦。係啊，雙春阿姨，師傅佢真係痛我前非㗎啦。其實我遇翻我二師叔之後咧，佢就鬧咗一大餐，佢令到我反省到我之前真係做錯咗好多嘢，所以我決定咗我要痛改前非，重新做人。我求下雙春姐你俾個機會我啊，等我為大家做翻啲嘢好唔好？你真係當我3歲細佬哥啊！嗱，你好快啲扯啦，我唔知我自己會做啲乜嘢㗎吓。大少奶，哎呀，你走咗去邊啊？唔係啊，細少奶，大少奶發晒脾氣，死都唔肯食藥啊！我唔食啊！我要見大師啊！快啲飲咗佢啦，飲先好㗎。我都話唔食啦，我要見大師兄。若男啊，唔可以咁同奶奶講嘢㗎。阿娘啊，你話今朝俾我去見大師兄嘅，做乜要我成朝都唔俾我出房門喎？你未好翻，係點可以出去吹風至得㗎？嗱，你飲咗碗藥先，好翻咯，咁樣你。唔愛啊！我要見大師兄啊！若男啊，男男你要見大師兄，大師兄咪喺度啦。大師兄，你點解會喺度㗎？大師兄聽你阿娘講話，你仲未好翻，咁咪嚟睇下你啦。男男阿娘起。係啊，大師兄而家你係見咗啦，咁飲埋碗藥先啦。男男啊，病向淺中醫，早啲飲藥，早啲好翻，跟住咪可以同大師兄出街玩啦。啊，嗱，大師兄，你講過嘅嘢要算數啊！我好翻之後咧，你要帶我去撲碟捉魚㗎。飲啦。你咪嫌兩男未夠癲啊？仲扮埋你死鬼老豆呃佢。我為你好嘅啫喎，你真係狗咬呂洞賓，不識好人心。你究竟有咩企圖？你快啲講。你頭先都見到㗎啦，如果唔係因為我嘅話，男男會飲咗藥佢咩？其實我真係唔想扮呢個大師兄嘅。不過既然阿男男真係當正我係大師兄咯，或者我同佢傾多啲偈，見多啲面，佢會記翻以前啲嘢，個病又會好翻都未定啦。你咁樣做
對你冇好處嘅喎。講嚟講去，我都係想你俾個機會我，等我可以將功補過，重新做人啫。到咗而家，你唔係仲懷疑我嘅誠意啊嘛？好，我俾個機會你，但係你要喺關照人嗰度幫我攞翻張欠單先。以個借破啦，包喺我身上。唔係啩，阿晶哥，任老闆係我哋大佬嘅二師兄。唔單止咁啊，關家大少奶仲有任老闆嘅小師妹啊，又會咁巧嘅？仲巧啲都有啊！我聽講話佢哋兩個嘅關係啊，非比尋常添啊！咁即算點啊？咁非比尋常咪即係有路啦！喂，嗱，我冇咁講過啊！人哋清清白白，只不過感情深厚，情同兄妹咋。嗱，所以話咧，如果你要搞到喜相逢執笠，咁啊，即係得罪咗關家大少奶，得罪關家大少奶就等同得罪咗任老闆，得罪任老闆咧，就係得罪搞鎮入邊最有勢力嘅人。我睇怕你係吉慶樓，到時都幾難做落去。死啦！我先幾日啊，仲爭住張欠單，將個鐵嘴雞還債添啊！嗱咁啦，你俾張欠單我，等我幫你俾翻鐵嘴雞啦。你話如果萬一俾任老闆知道，佢嬲起上嚟，叫鎮長剷平你吉慶樓，改建條馬路都有知啊！大哥，我哋今次真係偷雞唔到蝕渣米咯。冇辦法啦，阿晶哥，我都係退翻張欠單俾你啦啊！你求其俾翻200蚊我算啦。係。喂，我冇聽過話做生意俾咗錢之後可以收翻嘅喎，有啲咁嘅規矩嘅咩？喂，唔係喎，大嗱200蚊噃，咁我又唔可以將個鐵嘴雞還錢啊！咁你即係盞搞嘅啫，我哋真係蝕晒。大家一場相識，又見你成日請我食雞包翅嚇，一人蝕一半啦。我俾翻100蚊你啊，得未啊？咁都好。關照人真係咁順攤，肯唔追我還錢啊？張欠單都喺度啦，仲有花架嘅。啊，無債一身輕，金文咧真係一天都光晒啦。係啊，喂，你想點啊？我應承你嘅嘢就做咗啦，咁你應承我嘅嘢又點咧？吓？雙春，你唔係以身相許啊嘛？你估佢嫌命長咩？佢想話咧嚟我哋喜相逢度幫手。係又唔錯啊！啊，不過晶哥，我哋呢度生意咁差，冇咩俾你做嘅啫喎。啊，細少奶，乜我哋仲有錢請人嘅咩？係咯，你唔係諗住炒咗我兩公婆請佢啊嘛？唔係啦。放心啦，我嚟喜相逢做嘢咧就唔收錢嘅。我嚟呢度做嘢目的就要幫你哋喜相逢接多啲生意，務求令到你哋每日客似雲來。係，我之前做咗嘢累到大家，我實在好過意唔去。嗱，但求你哋俾個機會我，等我將功補過。呢一個就係我嚟喜相逢做嘢真正嘅目的啦。晶哥，你真係夠義氣啊！你啊，咪鬼口水多過茶啦！睇在你幫我搞掂張欠單份上嘅，姑且信你一次啊！你啊，好好地喺度做啊！放心，我一定會施展我渾身解數，喺最短嘅時間之內，令到喜相逢可以起死回生。呢條友成日喺度呃神騙鬼，俾佢住入嚟咪即係捉老鼠入米缸？唔得，我要走去問家姐，冇理由無端端俾呢個瘟神住入嚟嘅。阿潤月嗱，你聽我講啊，關家嗰邊咧成屋都係女人，阿雙春咧係迫於無奈先咁做嘅咋。你阿晶哥個徒弟阿利是妹啊，都搬咗關家嗰邊住啊。而家問題唔係佢住邊啊，而係我見到你個樣就篤眼篤鼻，周身都唔聚財啊！嗱咁咧，要笑，以後盡量少啲喺你面前出現咁得未啊？嗱，仲有我住喺度嘅起居生活費咧，我會計足晒俾你哋，一個崩都唔會少。我會住喺九妹間房度，唔會騷擾到你哋嘅生活嘅。咁大家滿意未咧？既然你都咁講，冇意見。我沖過涼。邊個？九妹，執床瞓啊？我邊有咁早瞓啊？呢張床啊，我係執乾淨俾你瞓㗎。張床我嘅？係啊。喂，唔該晒喎。唔好咁講啦，過門都係客啊嘛。嚟，過嚟試下，睇下舒唔舒服？舒服過龍床啊！舒服咧。仲有啊，你聞下香唔香？搞咩啊？冇，我幫你咧抹呢個瓦枕嘅時候，
放咗幾片百合落去，等佢香噴噴啫嘛。男人老狗要個枕頭咁香嚟做咩啊？唉，瞓得好啲啊，第日做嘢啊都醒神啲啦，係咪？係嘅，係嘅，係嘅。喂，咁早啲唞啦嚇。哦，夜啦，好瞓啊嚇。係啦，小心冷親冚被啊！得，我自己嚟，我自己嚟。得，唔使揼啦，唔該。係啊，晶哥啊，阿發叔咧，佢把口係咁講㗎咋，其實佢個心地咧唔係咁㗎，你千祈唔好介意喎。唉，幾多人聽嘅説話都聽過啦，唔會擺喺心度。咁我就放心啦。咁早啲瞓啦嚇。早唞。係啊，阿晶哥啊，呢張三寶床咧，你啱唔啱瞓啊？我聽朝話過你知。哦，早啲瞓啦嚇。早唞。係啊，晶哥啊，你撳個被冚啊！呢幾日咧翻風啊！哇，唔使咁快就瞓着啊嘛！你想點啊？冇啊，晶哥，我見到你咧咁大鼻鼾聲啊，唔知係咪嗰個瓦枕香得滯，你瞓得唔好咁解啫嘛？哦，唔係㗎，我一瞓着咗咧，係有鼻鼾聲，不過好快就冇㗎啦。你不如蓋翻去你張床瞓啦，我真係好攰啊，我要瞓㗎。哦，咁早唞啦。唔該，我幫你冚翻張被啊。唔使。唔好咧，過門都係客啊嘛。哦。早唞啦。成間屋最惡頂嘅係佢，今次真係唔衰攞嚟衰。我哋大家敬任老闆一杯。其實咧，應該係我同阿聖天敬大家酒先至啱。聖天佢初嚟報到就搞出咁多事啦，真係唔好意思。一場誤會嚟嘅啫，查實你我哋怠慢咗任少爺就真啦嚇。怠慢？我話你哋直頭離晒大譜啊！真啦，無啦啦夠膽死捉我去坐監，仲打到我豬頭咁嘅喎。我唔同你哋計咧，真係算係我寬宏大量㗎啦。聖天，做咩咁冇規矩啊？點啊？你哋傾緊啲乜嘢啊？阿媽。我啱啱講緊玲瓏一表人才啊！年紀輕輕啫話就見識多廣啦，真係全靠任老闆同任夫人你兩位啊！真係家教好，叻仔嚟嘅，叻仔。你哋唔好責罵我天天啊，佢有時好百厭㗎。呢邊叫百厭咧？呢叫活潑就真。我女彤彤啊，佢羅就係問正嗰頭咯。如果任少爺唔介意嘅話咧，多啲同阿彤彤出嚟，等佢學下點樣同人相處，唔係成日匿埋喺屋企怕走到死。叫我彤彤得㗎啦。係，我個女人愛啊，佢一直都係想出省城讀書。任少爺有時間嘅話，同佢一齊研究下。任少爺，阿嬌係我個女啊，大家年輕人多啲去遊山玩水啊！任少你好。啊，既然咁齊人，我哋啲年輕人不如過飯廳嗰邊坐下啦，好嘛？好啊好啊，任少爺。坐啊 ，Lady first。你嗰邊屋企同呢度係咪好？話嚟㗎啦，一早俾我立妾生幾個靚女，而家蝕晒張俾人。你咁講多次。原來係天天咧咁受歡迎㗎。你揾我咩事啊？點啊？頭先你識到好多朋友啦嚇。我知阿爸你咧就唔係好中意我同啲女仔玩到嘻嘻哈哈咁嘅，不過其實我哋冇嘢嘅。阿爸唔係一個咁專制嘅人嚟，正常嘅社交咧，我絕對唔會過問嘅。我而家要同你講嘅係之前嘅事，我專登叫你早幾日翻嚟搞搞震，
係想你學下點樣同啲鄉親打關係，唔係叫你走翻嚟呢度生事㗎。生事？我冇啊！你咁話俾我知，你冇搶到個細路哥個缽仔糕食啊嗱！其實嗰件事係咁㗎，阿爸，因為我個皮袋咧就俾人偷咗，咁阿芝科又唔知去咗邊喎，我身上面一個仙都冇，飢寒交迫嘅情況底下，我先逼住要咁做㗎咋。你換轉平時，我一定唔會食啲咁污糟邋遢嘅嘢啦。仲有啊，你遲嚟你唔知啊，呢個鎮啲人啊，佢哋真係冇個好人。夠啦夠啦！你幾時先學識反省下你自己錯咗喺邊啊？如果你係咁，你要我點樣將盤生意交俾你咧？嗱，而家我應承咗鎮長，就築橋修路，籌辦義學，呢件事就由你去負責。阿爸，但係你仲係咁多聲氣，你信唔信我以後一個仙都唔俾你啊？做咩兩仔嚟傾偈傾咁耐㗎？傾到口水都乾啦，食碗糖水潤下喉先啦。天天啊，阿媽咧喺香港買好多靚衫俾你喺晒你間房，我同你過去睇好唔好啊？飛揚啊，羅曼蒂話咧有啲公事同你傾啊，我哋唔阻你啦。唔阻你啦，阿爸。唔使講，以後你通風報信啦。聖天佢仲細啊嘛，慢慢嚟啦。係咧，我已經幫你揾到開寫字樓嘅地方啦，就喺市集嗰條大街度，出入都好方便嘅。我幾時都話有你辦事我就放心。嚟啊，等我幫你。係咧，嗰個馬永貞點啊？哦，佢入咗連家之後，仲落埋喜相逢幫手添，似乎佢真係聽你説話，重新做人噃。呢個人都幾趣怪喎。係啊，我話要你揾個西醫幫我約男睇病嗰件事點？你放心啦，我已經揾咗個專科醫生，佢會盡快喺香港趕過嚟㗎啦。所以我幾時都話有你喺度，我真係煩少好多嘢。下一次咧，你寄信翻香港咧，揾我幫你收寄咪得咯。自己嘅事都係自己做好啲嘅。係咯，買做咩啊？哦，冇，我買咗2條毛巾俾阿晶哥沖涼啫嘛。你對人都幾體貼嘅喎，邊個女仔嫁著俾你，實好幸福啫。成朝喺度睇佢哋修橋補路，換到個人咧好似變咗你咁，硬骨骨，成塊曲奇餅咁。你睇下靚唔靚？咦，嗰個女仔咪就係上次嚟派出所幫我屠肉嗰個？哇，點解佢會識得隻乸型怪嘅咧？少爺，呢件事有可疑喎。有咩可疑啊？嗱，之前少爺你咪俾人話你裝嗰個女仔沖涼嘅，咁後嚟無端端嗰個女仔又主動走嚟放走少爺你，跟住梁九妹就埋伏嚟打你，咁好明顯佢哋兩個就係同謀嚟噶啦。係喎，啊豈有此理啊！夾埋嚟到整蠱我係嘛？睇住嚟啊！我唔會就咁算數嘅。呢度咧好多新貨，你過嚟呢邊睇，法蘭西㗎，法蘭西㗎嚇。依兩條裙又幾靚喎啊！可唔可以試㗎？嚇？試啊？咁梗係要試啦，唔試上身點知襯唔襯至得㗎？又係隨便試啦嚇。不過咁，你3個咧係大家閨秀嚟㗎嘛，冇理由要你哋試嘅。啊，佢試咪得咯。我試？係啊，你唔試啊？唔試即係唔做我哋生意啦，咁走啦。哎呀，傻啦！任少爺嘅生意喎，點會唔做啫？即刻試下。啊，企喺度，企喺度。轉，快啲。企樹，好啊，好啊嚇，真係好唔得啊！唔知咩問題，係你嘅人有問題啊，定係啲衫有問題咧？冇理由㗎，啲衫拎喺手睇嘅時候真係好靚，唔知點解套套着咗上你身咧，
唔係似稻草人，就俗氣到不得了啊！真係。算啦，我哋唔好嘥大家時間啦，我哋去第二度睇過，走啦。好，飲師行啦！啊，飲師啊，我試俾你睇咧。嗰隻金鳳啊，梗係得罪咗任少啦。有咩理由啊？人哋揀咁多樣嘢啊，一樣嘢都買唔成嘅啫，即係俾佢激死。就算真係蘇師得罪嗰個任勝天啊，都係嗰個衰人咎由自取嘅咋。嗱仔，我話俾你知啊，你千祈唔係啊嚇，人哋財雄勢大啊，鬥唔過㗎。我一定會教訓佢㗎。嗱，任勝天咧就擺明係唔啱㗎啦，但你都唔使咁衝動，無謂惹是生非啊嘛。而家惹是生非嗰個係嗰個二世祖啊！熱水涼真係命都長啊！唔該晒我拍手幫煲熱水。哎呀，使乜客氣啊？即係同你沖埋都冇所謂啊！哇，你個老公死要幫大家沖飯啦！開飯啦！誒，水川姐，乜咁得閒探下發叔發嬸啊？睇下你有冇整蠱做怪，呃我啲屋企人啊！放心喎，我哋大家不知幾融洽啊，直頭一家人咁啦，宇哥。梗係啦，大家同屋共住，和和氣氣應該嘅。嚇！你哋一個二個最近發生咩事咧？相信你唔知㗎啦，阿永貞都唔知幾好腳頭啊！佢入咗嚟住啫，就帶挈我中咗2次字花，潤宇仲犀利，呢輪頻排喺大檔度贏錢嚇。點止啊！佢啲牌張啊，先好嘢啊！教我咧殺嗰班師奶啊，殺到啊真係一頸血啊！喂，食飯啦！哦，好，食飯啦！嚟嚟，開飯。你都幾識收買人心啊！冇嘅，我只不過係提點大家，等大家唔好俾人呃啫。做人咧，淨係識得做表面功夫係冇用嘅。你啊，又話嚟喜相逢幫手嘅，咁多日都冇見人，喂，你唔係得把口係嘛？有陣時做嘢咧，唔一定靠對手嘅，靠呢度都得。我已經密鑼緊鼓籌備好㗎啦，放心啦，老闆娘。哇！依家啲衫得罪你咩？係咁樣摳落啲衫度。咁嗰個任少咧，又係過分咗啲嘅。我唔該你，唔好再提過衰人。乜你唔想揾佢報仇咩？係又點喎？佢幫到我咩？咁我睇下你肯唔肯俾我幫啦。你幫到我嘅，我以後幫你洗埋衫啊？點話？咁又唔使，洗到啲手指粗晒，我邊好意思咧？但係我幫你報咗仇，你唔驚任勝天會嬲你咩？關我咩事啫？依家成個鎮嘅女仔都係咁黐實佢，個個都想嫁入名門做少奶奶，你唔會唔想啩？你唔出聲，我當你默認㗎啦。係又點喎？總之呢啖氣，我係點都吞唔落㗎啦。要報仇就唔難，但係要得到任勝天個心，要佢留意你就真係有啲難度啦。因為自細咧，呢位少爺仔身邊太多女仔喺身邊 check check 咁轉，雖然你就唔輸蝕，但係要佢注意你就確係有啲難度。所以啦喎，你出招一定要快狠準，要兵行險著咁先至有機可乘。我唔係幾明你講咩喎？咁男人最犯賤嘅就係越難得到嘅嘢越想得到。呢樣我明啊，只不過點解你要幫我啊？咁大家自己人啊嘛，你好我好大家都好，只要你聽我說話去做，我包保你萬無一失。嗰幾個女仔咧，個樣係生得唔錯嘅，但係冇質素嗰度弊咧。打個乞嗤都話笑1個禮拜嘅，你話死唔死啊？真係同大城市啲女仔咧，真係冇得比。咁又未必。上次俾你睇佢沖涼嗰個咩金鳳啊，夠話喺香港嚟啦，結果咪一樣。俾你睇過全相之後，匿埋喺間房度，足足喊咗3日3夜。喂，嗰次我真係乜都睇唔到㗎喎，佢使唔使咁緊張啊？咁人言可畏啊嘛，搞震有幾大啫？你呢頭喺度打個乞嗤啫，嗰頭啊成個鎮嘅人都知道晒。
更何況俾人裝沖涼喎。咁你又係嘅，着數咗咪算咯，做咩又要走去冧巴溫嗰度整鬼人啫？聽講話佢為咗呢一件事，又再喊足3日3夜，連飯都唔肯食。咁係佢面皮薄啫，又關我事啊！你鋪話法啦，比咗喺股市，俾你咁樣裝佢沖涼，佢一係就挖咗你對眼出嚟，一係就走去投河自盡。有冇咁誇張啊？哼！小朋友，咩事啊？嗰邊有個人跳咗落河啊！邊個嚟㗎？你識唔識啊？好似係number one個靚姐姐啊！任少喺嗰度！喂，你快啲去救人啦！我唔識游水。唔係啊嘛，你咁大個人唔識游水？任少啊，救人要緊喎，萬一佢有咩冬瓜豆腐，最驚佢做鬼都要嚟揾你。唉！唔係嘛？得啲衫。點啊，任少？啲河水凍唔凍啊？哦，又係你整蠱我。哦，係啊，上次係我同人夾埋嚟打你，邊個叫你裝我沖涼啊？我就算殺咗你，都係天經地義。仲有啊，我最憎就係你呢挺恃住屋企有幾個臭錢、恃勢凌人嘅二世祖。你想同我鬥，我一定奉陪到底。小心，小心！哎呀！點啊？有冇凍親啊？我估唔到嗰隻金鳳啊咁毒辣喎！唔係啊，我覺得佢都幾有性格啦。我一定要同佢玩到底啊！翻去先，翻去先。好好招呼人啊！唔好掛住飲，識猜拳。小紅，過嚟陪飲翻杯酒。哥哥仔，你都幾支燒酒咯喎！我講話小紅咧，同埋小玲陪你又點話啫？係咪先？嗱，咁你同我爭翻幾拳，我多都同你飲。好，猜拳好叻嘅。老闆娘，嗱，我冇呃你啦啩，我講過話要令到喜相逢，客似雲來。今次你真係想窮都幾難啊！無驚無險無後顧地，我會冷爭氣。人生如低到就貼地，轉角有轉機，全場也在瞬間如像鳥收飛，留下會是我的知己，就是傷悲襯托歡喜，就是酸苦澀亦要細味，就是分開叫我想起，路上有你很美，苦心着甜美。